而家嚟公佈，送禮活動啊，我有2個都想揀嘅。有一個一樣。咁你係揀邊一個？呢個 Kid 你讀唔讀啊 Songcaster 你好台住，我都有去大埔華人街 Discount 打 PTCG。最近我帶咗2個仔，分別5同7歲去打，佢哋都好中意打卡。而家佢哋晚晚一齊轉移，點樣可以齊到實力？其實 PTCG 係有一定吸引力，正所謂薪火相傳，大家嘅回憶都係無價嘅。希望你可以喺 Discount 遇到你一齊玩。其實我想講呢一個都係我本身真係揀第一嘅。我覺得最感動嘅點係一個爸爸帶住2個仔去一齊玩呢件事，好溫馨。係啊，呢個都因為亦係我呢個 channel 拍 PTCG 就係薪火相傳係其中一個因素嚟嘅，帶到俾小朋友玩就係 PTCG 呢個遊戲其實係一個唔係只有遊戲咯，仲可以訓練到好多遊戲以外嘅東西，係教到佢教埋人生嘅就真係點樣面對失敗。同埋唔係淨係帶住個小朋友去玩，而係其實大人同小朋友去一齊玩。而家其實越嚟越多一家人，爸爸同仔去咗玩就多咗一個溝通或者傾偈嘅話題咯。跟住就係下邊嗰個咧就係即係個 Wing Hong Wong 736啊。係啊，支持香港 PTCG 10。我住粉嶺咧都有去大埔打卡，有位 TC 同 PTCG 叫報必，但係 I 人嚟講咧就唔夠膽主動同你講嘢，打咧又對唔到你。支持你 channel 打卡同飲食有幾多睇價？我因為呢句咧就想揀佢，係啦。如果你發展埋飲食嘅，仲係有機啊！重點係冇錯除咗飲食。咁所以就揀中嗰2位觀眾咧 IGDM 翻我哋啦。我哋就會順豐將係啊，俾翻心下爸爸嘅禮冇錯物送到去你哋手上，俾你哋都可以試用報必都用緊嘅同款產品。另外就係一個我諗友情支援啦 ，Sony 莫天王啦，咁啊佢都真係我哋每條片都有留言。咁但係因為你咧，你都唔玩 TCG 咯，送嗰個心下爸爸禮物俾你都冇用啦，你而家怪臭仔。咁於是乎我就選擇嗱，如果你真係我哋有機會啦，咁就我哋一齊着啦。咁啊，另外咧，其實我又覺得其他嘅留言都非常之高，係啦，感謝大家。有2個留言咧，就係 Lockson Wong 3717咧，揀唔到你送心下爸爸套裝，但係咧你 IGDM 翻我，咁我就會聯絡翻你，我會俾翻份叫安慰獎啦。友情之證實會用㗎啦，打比賽，因為我見你就話玩 PCG，但係成日出入個坑，我都冇玩 PCG 成年啦。遺憾嘅係咧，好似冇同你對戰過，不過因為好彩，如果得班兄弟上玩其他 PCG，仲早條台北遠征喎，幾正喎。我覺得呢個好勁。係啦，咁啊，另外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LCW1959啊，呢度亦係哇好長嘅留言啊，所以我都俾翻個安慰獎你咧，咁你都係 IGDM 翻我啦。佢就話我反而係台主嘅緊圍點賽標題中我嘅呢條片，即係最新喎係嘛？然後我冇林張仔嚟，但係你諗翻數年前就翻工咧都經常出去打點賽生活咧，仲要經常去唔同地區買卡啦，甚至試下聯賽添。但係 VD 網上可以上台嗰陣真係好緊張，時間掣過得咁快，都因為生活同林主一樣啦。不過亦因為今次留言咧，我都冇今次 master 我 lead 啦，希望到時有緣相見啦，到時見到可以 say 個 hi 啊，應該抽中都會去到啊，拜。